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嚟睇呢一間 pool villa 係4房5廁嘅 pool villa， 3層樓高。之前我哋都睇咗第2間，咁今次我哋帶大家入去睇下呢個3層樓高嘅會係點樣嘅。首先入到嚟呢度，我哋會見到泳池，個泳池唔算太大，不過都 OK 嘅。咁入到嚟個廳嗰度，首先會見到桌球台，入邊嗰個就係一個 L 型嘅大梳化。呢度就會 L 型嘅大梳化、電視機同埋卡拉 OK。卡拉 OK 係可以攞中文去點歌嘅。咁呢邊就會係飯台同埋開放式嘅廚房。呢個就係客廳。入到嚟呢度，你會見到一張台，呢度係 for BBQ 用嘅，出邊都會有部洗衣機提供。呢度就係下邊嘅客廁。咁我哋上2樓睇下樓上嘅房會點樣嘅，每層都會有2間房嘅。咁我哋依家上去睇下究竟啲房會點樣嘅。咁如果有老人家話唔方便行路或者上樓梯唔方便嘅話，咁就可以揀另外一棟4房6廁，咁嗰度就會有提供 lift 嘅。咁價錢就比呢一棟會貴啲啲。咁首先我哋入去睇下第1間房。第1間房呢度就會有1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洗手間都叫闊㗎。咁呢一間 villa 咧就位於市區，所以去 Terminal 21只需要13至15分鐘，去希爾頓嘅話都係只需要13分鐘到。呢度另外一個休息空間。咁佢附近會有 K-Cut、車不時夜市、South Lotus、Big C、Healthland， 都係只需要8至10分鐘就到啦。咁呢度就係另外一間房，佢有1張雙人床。另外特別之處，呢度會有一張麻雀台，唔係每一棟都有嘅，呢度全部有10棟，得8棟呢先會有麻雀台。咁所以要 book 麻雀台嘅朋友呢，就要提早預啦。咁我哋依家上3樓睇下，3樓同樣都會有2間房。咁我哋依家睇下啲房型究竟會係點樣嘅。咁由於呢間 villa 係酒店式嘅管理，所以每一日都會有執房。咁我哋依家上到嚟3樓，入到嚟呢度就會睇到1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呢度所有房嘅採光度都好光猛，所以好舒服個感覺。咁但係呢度最多可以住到8個人，但係如果需要加床嘅話，最多可以加2位去到10個人。咁加床需要另外再收費嘅。咁呢度就會有2張雙人床。呢度係另外一個休息空間，可以望到出邊嘅街景，獨立嘅洗手間。咁我哋依家出返去，再上多1層，樓上呢一度呢，就會係天台嚟嘅。天台嘅話呢，我哋就會睇到芭提雅嘅市景。咁我哋依家開門出去，咁點解會有啲箭喺度呢？因為今日太大風，所以 villa 嗰度就唔會準備擺出去住。咁你會見到佢哋會有擺咗啲梳化喺度啦。咁到時 check in 嘅時候，你哋就可以上嚟飲嘢啊、食嘢咁樣。咁另外呢度都會仲有1張梳化。咁你哋望出嚟呢度就會見到希爾頓或者 Pattaya Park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呢就會非常之方便，去 Big C Extra 呢都只需要5至6分鐘嘅啫。咁如果你哋需要攞更多嘅資料，可以去我哋 Facebook 嗰度或者 WhatsApp 我哋攞更多嘅資料。我哋同時都會有機場接送或者 tour 出海嗰啲活動。